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台山房產 Amy 嘅頻道，單價5700幾蚊，帶埋裝修，可以望金星湖景觀嘅房，大家有冇興趣了解啊？呢一度咧就係保利嘅第2期啦。Amy 今日過嚟又有筍盤分享俾大家啦。今日分享嘅呢一間屋咧，業主原購價係108萬咁上下嘅，依家嘅出售價79萬8就可以賣啦。成間屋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嘅，直望金星湖第2期，成間屋嘅視野非常之開揚啊！咁唔計佢嘅一個裝修成本啦。齋係佢嘅房價咧，都係降咗20幾萬出售嘅。最主要就係依家唔向呢個城市發展，間屋齋向呢一度咧係有啲嘥嘅，所以佢依家就好誠心出售嘅。咁呢一間屋咧係138平方嘅4房單位，南北通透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要喺我哋台山南區呢一度買一間視野又開揚啦、景觀又靚啦、又近萬達嘅房嘅話，物業管理又好嘅，咁就跟 Amy 一齊嚟睇睇啦。保利公館係位於台城南新區晴怡禧路同埋德正路嘅交匯處，呢一度係屬於台山重點發展嘅南新區板塊。呢一個片區新樓盤集中，道路闊同埋城市界面新。呢一度一出門口嘅主幹道就有晴怡禧路、金星大道，去我哋台城嘅老城區啦，同埋去到新台高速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一路之隔就有金星湖濕地公園、新寧體育館、華僑文化廣場、華僑博物館啦。無論你要去打球、游水、健身，定係參加文體活動，還係散步，呢一度都係步行幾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呢一度一路之隔，仲有我哋台山新行政服務中心，辦社保、戶政、交稅、房產過戶等等嘅好多種業務都可以喺呢一度辦到噶。呢一度揸車2個紅綠燈就可以去到萬達廣場啦。呢一度無論你要行街、食飯、睇戲，都可以滿足到嘅。揸車7分鐘就可以去到台山中醫院啦。成個片區無論係就醫還係行商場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小區自帶幼兒園，馬蘭坊幼兒園。呢一度一路之隔仲有新寧小學。呢一度係屬於新寧小學同埋新寧中學嘅一個學區房嚟嘅。呢一度無論係佢嘅商業配套、行政配套，還係生態環境，還係佢嘅教育資源呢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一度呢係屬於保利公館嘅第2期嘅，不過佢第1期同埋第2期係連埋一齊咯。咁樣嘅園林綠化，大家覺得 O 唔 OK 啊？佢呢一度呢，1、2期啦，係響17年咁上下開售嘅，大約響19年左右收樓嘅。咁到依家嚟講，其實都已經係好幾年啦。成個小區保養得還係好好嘅。小區嘅園林綠植又多啦，同埋又乾淨啦。呢一啲咁樣嘅小朋友玩嘅地方又多啦。響嗰邊都有兒童樂園嘅，啱啱呢一度又有啦。咁呢一邊呢就有泳池嘅。佢呢一度有2梯4戶嘅，有2梯3戶嘅，都有2梯2戶嘅。面積戶型呢就比較多。咁佢呢一度基本上咧都係精裝交付嘅，除咗2梯2戶嗰啲響金星湖嘅第1排嗰啲大積單位啦，佢係毛坯嘅，其他嘅咧都係大精裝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星光城嗰個公寓啦。哇！今日又好熱啊！從呢一個門口呢一度一出去呢，就係佢第1、2期嘅一個商業街嚟噶啦。嗰度有好多檔賣餸嘅。我哋啱啱入住呢一個區嗰陣時呢，冇咁多地方買餸呢，我哋都係嚟到保利呢一個位置買餸噶。你要買雞鴨鵝啦，你要買魚啦，買餸啦，其實佢乜嘢都有得賣嘅，只不過佢唔係好似啲市場咁樣咁多檔位咯。佢呢一度呢，就分開一間一間咁樣咯。我哋今日要睇嘅呢，就係12棟響呢一度，咁呢一啲呢，就係2梯2戶嘅大平層啦。呢一啲係直望前面金星湖，完全冇遮擋噶啦，都比較貴嘅。呢一度嘅入住率比較高啊，因為佢係大精裝交付噶啦，同埋呢一度多數係啲剛需嘅一啲家庭買響呢一度啊，唔係咁多嗰啲炒樓嘅，所以呢一度放售嘅房源佢又唔會話特別多，同埋佢嘅入住率又會高。除非呢一度你要置換更加大嘅啲人先會賣，要麼你就唔響呢個城市發展再去賣。其實入去佢嘅車庫就會知噶啦，呢一度啲車位泊到滿晒啊，因為其實真係住嘅人好多啊。
好多小朋友喺呢一度玩啊！喺呢一度，其實你唔去金星湖，你齋喺呢一個小區園林呢一度玩呢，都有好多地方散步嘅。其實佢呢一啲燈呢，晚上開着咗之後呢，係一個四葉草嘅一個形狀。前面就係嗰啲大平層啦。我哋要睇嘅呢就係呢一度，咁佢係兩梯四戶嘅，但係我哋今日睇嘅呢，佢係一個邊位嚟嘅，所以佢係直接靠近程怡禧路啊嗰個邊啊，所以呢，佢可以直望呢一個金星湖啱啱整好嘅，仲未完整交付嘅一個第二期，所以佢嘅視野係會好開揚啊！佢嘅南邊呢，就係望金星湖啦，咁佢嘅北面呢，就係望森林公園啊，所以佢又望到湖又望到山。算係有靠山㗎。佢一樓呢一度呢，你睇下佢啲門口呢啲係大開發商嘅一啲標準啦。每一棟樓嘅樓下嘅入戶大堂呢，全部係整到比較大氣嗰種，係比較高嘅。咁呢一度仲有一個小區黨群服務站，即係其實係俾啲長者喺呢一度玩啊、交流下啊咁啊，多個地方玩咯。呢一度係室內咯，咁多數小朋友咧就會喺室外玩咯。咁每一棟樓嘅樓下嘅架空層嗰度咧，都可以坐喺度玩嘅。其實佢嗰個位置咧就係有組織嘅，集中啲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呢一度啲草好似就冇點樣去整理。我發覺台山其實有好多小區呢，就係種嘅綠植比較多，花好似唔係特別多，所以基本上見到全部都係綠油油嘅，啲樹都係好大棵嗰種啊。好啦，小區園林我哋暫時睇到呢一度，去睇樓先。依家我就嚟到呢一間屋嘅室內啦，所在位置咧就喺南向陽台嘅。咁呢一間屋嘅建築面積咧就係138平方嘅4房單位啦。呢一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嘅，而且個南向係一個大陽台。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亮點就係佢係直望金星湖第二期嘅，視野非常之開揚啊！同埋最主要就係呢一間屋業主非常之少住，返嚟台山度假先住一下嘅，依家係好誠心出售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要喺我哋南區買一間可以望到金星湖嘅4房單位，南北通透嘅，咁你就跟 Amy 嘅鏡頭一齊嚟睇返呢一間屋嘅裝修同埋佢嘅格局啦。呢一間屋嘅詳細視頻，咁我就從個電梯廳呢一度開始介紹啦。呢一度咧係有2個 lift，有4個住戶嘅。呢一邊有2戶，後邊咧就有2戶大戶啲嘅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呢一度門口呢個位置，基本上就係自己使用，可以整一個超大嘅鞋櫃。但係開發商當其時交樓已經係做咗一個好靚嘅鞋櫃啦。咁呢一度咧自己可以設計一下，整得更加靚啲嘅。咁保利嘅交樓標準其實係比較唔錯嘅，無論係佢嘅品質或係物業啦，同埋係佢嘅精裝交付標準啦。呢一對咧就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嘅一對大門，好多業主都係冇換㗎，因為其實佢唔係嗰啲木㗎，係啲鐵皮啊，係比較重嘅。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大大嘅一個收納櫃啦，可以收納到一個大大家庭嘅一個鞋啊，同埋其他嘅物件啊。而且呢一度咧就好貼心咁樣整埋一塊鏡啦，出門嗰時可以照下自己嘅衣着啊，整理下咯。呢一個通頂嘅鞋櫃收納能力係非常之強㗎。下邊咧就可以擺翻成日着嗰啲拖鞋啊之類噶啦，因為佢下邊留空嘅位置係比較多嘅，咁上邊咧就可以收納到比較多嘢啦。呢個係佢嘅精裝交付標準嘅。響鞋櫃嘅對面呢一度咧係有一間小臥室嘅，呢一度係因為擠咗好多嘢啊，唔係嘅話呢一度其實擺張1.5床整埋衣櫃係綽綽有餘噶。但係因為擺嘅嘢太多，我哋只可以咁樣望一望。地面上咧就係一啲木地板嘅。呢一度如果你擺床嘅就咁樣擺，呢一度整翻個櫃咁就 OK 噶啦。呢一度咧就係入戶嘅一個小房間，再入到嚟就係餐廳客廳個空間啦。我哋先睇嘅餐廳啦，
呢一個餐廳擺咗一張圓台，一台六凳之外，然之後呢一度仲有好多位置可以擺嘅。咁你中意嘅呢一度可以擺翻個神位啊，喺呢一個位置都得。因為我哋通常話擺神位就要靠牆，但係呢一業主呢度就擺咗一個招財嘅，就唔係我哋台山嗰啲白宮神位嘅。咁呢一度都可以嘅，佢呢一度係好闊嘅。1、2、3，324，再加埋呢一度，大約係3米2咁上下啦。因為呢度係半個磚，呢一度都係半個磚，所以佢嘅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呢一度望出去嘅視野都好好啊！呢一度係望翻我哋嘅陳怡希路啦。如果你要萬達咧，就從呢一度一路行上去啦。咁如果你話買餸嘅話，我哋可以望翻下邊，就係呢一度。下邊有啲棚啊，嗰啲位置，呢度係保利嘅一個第1、2期嘅商業街嚟噶嘛。呢一度都好多嘢買㗎，早餐店啦，同埋買餸啊之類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台山嘅行政中心啦。咁後面呢一嚿山咧係唔會再起㗎啦，係一個山體公園嚟嘅。所以佢朝北面望出去咧嘅景觀同埋視野都係非常之好，因為首先呢一度係高樓層，然之後咧呢一度望得好開揚嘅。呢一啲都係業主後期自己去裝翻嘅一啲窗花啊咁樣嘅窗花。我哋先睇翻個廚房，咁呢一啲佢都使咗唔少錢後期去做軟裝嘅。呢個廚房係一個 L 型嘅操作台啦，咁呢一度係2個灶頭嘅爐，呢個煤氣爐。講走音啦，然之後咧呢一個空間咧就比較闊嘅，你睇佢喺呢一度擺咗一個1級耗能嘅美的嘅大大嘅冰箱，呢一個位置咧仲比較闊啦，你可以好似咁樣擺翻個置物架啦，高啲嘅都得啦，有時用嘅嗰啲通煲啊，好似呢一啲空氣炸鍋啊，咁樣你可以擺喺呢一度咯，或者嗰啲烤箱啊都可以㗎。保利嘅交付標準呢一啲瓷磚睇落去即係質感好好，同埋睇落去嘅感覺都係高級啲嘅，唔係嗰啲花花碌碌嘅。佢又唔係亮光嘅，睇落去咧就有時油煙多嗰時咧就特別明顯。咁佢呢啲係磨砂質地嘅，地面上咧就係冇做嗰個美縫噶啦，自己可以做翻嘅。成個廚房嘅空間就比較唔錯咯。其實比好多新房嘅廚房要大。出到嚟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客廳位置啦。咁業主呢一度咧擺嘅呢啲梳化係大張㗎，一個位可以坐到2個人咁大嘅。咁呢度係一個4人位梳化啦。呢度可以擺張長型嘅4人位梳化，呢度擺翻個貴妃椅又得，嗰度擺翻個貴妃椅又得。呢個茶几都係大型嘅。咁佢呢一度啲梳化擺嘅全部係家私城直接買翻嚟嘅，嗰啲唔係訂做嘅，所以就呢一個空間嚟講咧，就係你話3代同堂啊、4代同堂啊，或者有親戚朋友過嚟呢一度玩啊，咁呢一度坐落嚟都會感覺比較闊落啲咯。咁佢就係整咗啲咁樣嘅畫過喺後邊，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背景牆啦。咁背景牆咧就呢啲係個人鍾意嘅。係咁樣嘅，呢啲如果大家唔鍾意嘅可以換嘅。再往前就係一個大大嘅陽台啦，一個超過7米嘅陽台啦。佢嘅進深大約響1.5米咁上下，但係咧佢個開間係闊嘅。佢響呢一邊陽台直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望到前面呢一嚿牆嘅。但係過到嚟呢一度可以整翻一個小茶几響呢一度飲茶啩。呢一個景觀係好靚㗎，呢一度係唔會起樓㗎，呢一度金星湖嘅2期啊。咁因為我手機影出去，佢肯定係影唔到咁靚，但係其實肉眼望出去係靚啲嘅，感覺呢一度更加闊啲，更加開揚啲嘅。所以你如果係鍾意靠近公園嘅，一行落樓咧，呢一邊有個門口㗎嘛，呢一度門口行出去直行咧就係金星湖啦。所以無論係早上啦，還係晏晝散步嘅地方啊，都非常之多，同埋小區本身嘅小區園林都已經係好靚啦。咁佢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啦，係有埋筒燈㗎啦。其實呢一間屋保養得好好，唔使點樣去執佢。
就係往前呢一度咧就有3間臥室，再加2個淋浴間嘅。我哋先睇呢一個公共嘅淋浴間啦，係做咗3段式分離嘅，每一個位置都係比較闊。當然因為佢係138方嘅，佢係臨時返嚟住下㗎咋，所以成間屋保養得比較好。再往前就係一間兒童房啦，咁佢依家擺嘅係一張1.5米床，可以兩邊落床。你擺1.8米床，佢都可以兩邊落床嘅。咁呢一啲衣櫃嘅收納能力都係好強啦。呢一個係一個美的嘅空調，我睇唔到佢係幾級耗能嘅。呢一度咧就係美的嘅，呢一度係望返朝北向嘅，窗花嗰啲全部整晒啦，同埋啲牆面都好乾淨。呢一個咧就係對住陽台嘅一間臥室，咁呢一度同樣擺咗一張，呢一張係1.8米床嚟㗎，比較大，1.8米床可以兩邊落床。其實你移過少少，佢可以3邊落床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兩邊落床已經係足夠啦，唔使3邊落床。啲牆面全部係好乾淨，我覺得其實就係你買過嚟，唔需要去整太多嘢，換咗啲自己鍾意嘅家私，個背景牆唔鍾意就整咗背景牆就 OK 啦。再往前就係一個大大嘅套間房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床，大大嘅1.8米床，3邊落床之餘，仲要係好闊，同埋佢嘅房間呢一度望出去嘅景觀，比個陽台仲要靚啊！直望金星湖啊，而且佢又唔係太靠近嗰個金星大道啊，唔會嘈啊。我喺呢一度一啲都唔覺得嘈。但係呢一度冇關好門窗啊，畀啲水濕咗入嚟，呢一度發毛啊。呢度可以油一油，做返防水，重新再油過佢。但係佢其他嘅牆面其實係好好嘅，就係因為呢一度啲窗呢一個位置，其實有啲窗咧，你啲玻璃膠耐咗咧，佢都會滲水入嚟㗎。即係你整到好靚都好，佢後期都容易出現呢一個咁樣嘅問題。呢啲係木地板。呢個衣櫃係咁樣 L 型嘅，呢一度有收納能力，呢一度都係有㗎。套間房入邊嘅淋浴間，咁我就唔影咁多啦，因為佢每一個位置都係比較闊嘅，因為138方你去做4房，通常咧都係好舒適嗰啲4房單位啊。哇！好多人過嚟睇呢一間屋啊，因為出售嘅房源當中好少呢個價錢同埋呢一個景觀嘅，同埋仲有係保養得咁好嘅。因為太多人過嚟睇啦，咁我就暫時分享到呢一度先啦。咁保利公館呢一間第2期嘅138平方嘅4房單位啦，我哋室內大致上咧就睇到呢一度啦。因為業主仲有好多私人物品喺度，仲未搬嘅，所以咧我就簡單咁影一影佢嘅格局同埋佢嘅裝修俾大家睇翻嘅。整體嚟講，成間屋保養都係非常之唔錯，就係擺咗比較多嘢喺嗰度。成間屋咧，除咗佢嘅背景牆可能唔係人人都中意之外，其他嘅好多嘢係唔需要點樣去執噶啦。咁呢一度依家業主都係好誠心出售嘅，單價5700幾蚊，總價咧係79.8萬就可以買噶啦。佢呢一間屋咧買翻嚟嗰時咧，接近係108萬左右嘅。呢一棟樓咧，佢總共係32層高嘅，咁佢喺29樓嘅，所以成個樓層啊各方面咧好通透、好開揚啊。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呢一間屋更加多信息嘅咧，就記得訂閱 Amy 嘅頻道，添加 Amy 嘅微信，約 Amy 過嚟呢一度視頻睇樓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期暫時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台山買樓，記得為 Amy 幫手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大灣區置放盤請為 Amy 幫手，記得點讚關注啦。